個大佬，一個細佬，就我本人。我哋個家咧係貧窮，父親咧哋好。我哋細個嗰陣時幾歲大，老豆又唔喺度啦，係得個阿媽照顧幾個仔女，我都仲有個妹，嗰陣時好細個，我都成日都係孭佢嘅。咁哋後尾我哋環境困難，咁我申請我香港有個姑姐，我哋細個幾歲大嗰陣時咧，我哋細個由共產時候啱啱解放咗咧，就我哋嚟嗰陣，我大佬寫封信冇同我姑姐通訊好耐好耐，我都唔知有個姑姐。咁後尾人哋個個就話見到我哋即係凄涼咧，就話你哋而家老豆又唔喺度，好好凄涼，又而家又即係走難驚住即係養唔咩你哋，咁不如你哋寫封信去香港，叫你姑姐申請睇下得唔得啦，咁申請過嚟香港。咁我哋嗰陣咧嚟香港咧，我哋又唔知乜頭乜路，咁我嗰陣時幾歲大，咁嗰陣時咧，我阿媽就話好啦，咁多個等佢哋出去香港嘅謀生活啦，睇下有冇人請你哋做工啦，咁又我哋嗰陣時都唔使點樣申請，我跟啲走水客嚟，咁嗰陣時又唔使話點簽紙，我都係好蒙查嘅咋，好似由個走水客嗰啲人帶我哋嚟，咁佢哋簽個名，咁拖住我哋，咁我過咗嚟，咁我同我個二哥一齊，我個大佬咧，又係11、12歲就過咗嚟香港，12歲過咗嚟香港，咁咧過咗嚟1年到咧，咁佢哋申請我哋過嚟，咁我哋咧就跟我同我二哥咧跟住走水客，嗰陣時我都未夠10歲，都係唔知8歲啊，8歲啊7歲，咁諗住過嚟做乜嘢工都好啦，咁過嚟。我同我大佬同我二哥一齊跟住走水客過咗嚟，咁過咗嚟香港咧，又變咗啲人個個話我哋生得細粒啦，咁又冇人請啦，冇人請，咁以為話走嚟咗嚟，冇人請做工，自己又細粒，咁人哋又唔請。後尾咧就係唯有跟住一個嗰啲幫人哋湊細路仔孭嘅，咁咪又係做後尾你冇錢㗎啦，係賺餐食㗎咋，一日2餐，咁兼夾喺度瞓覺，咁日做埋，咁好在人哋嗰個人都請咗我哋，咁做咗有2、3年，咁後尾你有12歲咩咁上下咧，就去做督嗰啲手錶鏈，督嗰啲彈弓，咁咧嗰啲人梗係話我哋細粒又乜都唔識，咁咪5毫子一日，咁俾5毫子一日咯，由朝早8點做到晚頭黑，5點6點咁放工，咁咪又係咁樣咯。朝早咧就係好啦，到咁上下啦，咁就話有製衣廠啦，咁又話去製衣廠嗰度咯，去製衣廠嗰度住木屋都好咩㗎，冇水食㗎，去我哋住山頂嗰陣都要硬成
百幾級樓梯，呢度幾級，嗰度幾級，嗰度幾級咁樣。我哋嗰度咧就最高㗎啦，都係咁落去下邊，好落嗰度落去打井水咯。嗰陣時冇水食㗎，就係咁去避咗翻嚟啲水就好黃嘅，咁啊俾個桶另外再開佢，就停幾日，咁先至啊俾呢嘢落去整翻青佢，咁然之後先至攞水食㗎。嗰陣我哋咧哋叫做點講啊？叫做冇水洗衫，我哋嗰陣時咧好多時咧啲衫啊燥埋之後咧，又去到嗰邊山啲人整豆腐啊、種芽菜啊嗰啲咁，去到嗰邊咧，我哋去嗰度洗衫。洗完咧，衫喺個河嗰啲山頂嗰啲河水就一路流落嚟咁樣，咪一路洗咗之後咧，哋洗咗一件，又去放落嗰啲樹頭枝嗰度嚟曬乾佢，曬完之後咧就逐件摺翻埋佢，咁啊嗰陣時就曬乾晒咯，咁啊整好晒咯，咪又擔翻又一頭有衫一頭俾個桶啊，再翻一桶咁啊，又再擔翻嚟屋企，即係差唔多過去對面我住呢度，佢哋住對面，即係過對面咧坐咗去，即係嗰度行起上嚟都行得幾遠下噶咯。咁我哋啲細個嗰陣時過呢啲生活啊係咁啊過噶咯，都冇乜嘢咩嘢嘅閒節目㗎，係有時喺美國嘅原因係乜嘢？喺香港亦係環境困難，啲細路仔哋細個，哋係由我阿嬸伯，即係你阿爺爺嗰個阿哥，叫佢做阿哥，佢嗰陣時咧，哋過咗嚟呢度美國嗰陣時咧。亦係話驚住香港解放，驚住大陸攞咗咧，變咗啲人民啊又冇工做，又冇得食。嗰陣時大陸咧開聲都話解放，又嗰陣時佢又解放，就變咗你啲人民又好凄涼啊，好盛咁啊！既然話有人喺美國啦，咁啊就係寫封信，佢就話俾佢聽，咁好似你阿爺，你阿伯啊，你阿伯啊又係，咁哋話即係話叫睇下佢哋細路仔多，哋不如大生晒下啲細路，等啲細路咧哋大個咧。揾食又好，我哋嘅環境唔好，你希望啲細路嘅環境好啦咁。嗰陣時就你爹哋好似唔知4歲啊，四歲幾5歲後尾啊申請，阿 Kelly 啊兩歲幾，咁我就不如好啦，咁啊就申請過嚟啦咁樣啫嘛。咁啊過嚟，咁啊希望話又係做工嗰陣時亦好辛苦嘅話，咁啊你姑姐嗰陣時都未得8個月大嘅話，咁啊嚟到呢度咧，美國咧就學爬咯喎，咁你嗰個老豆咧嚟到咧就去日本埠嗰度讀書喎，一讀咪就讀1年班，咁一度報名你一對就連隨喺度讀書咯，咁佢又起身以為見我哋走咯，佢咪入走咯。咁啊你阿嬸伯咧就撳低佢，你唔好起身啊！你喺度翻學啊！你喺度翻學好噶啦，你放學先至走得啊咁樣，咁咪一路喺日本埠落富華嗰度讀書咯。傷痛啊差唔多啦，嚟過呢度美國梗係喊過嘅啦。唉，不過你初嚟美國話又好艱難嘅，
又唔怪得知你阿爺爺嗰人做去呢度美國，佢哋喺香港做緊洋服嘅，咁嚟到呢度呢洋服做嘅手工梗係唔同啦，又唔識畫又唔識成啊！你阿爺爺做兩個月頭都係一味試工嘅，到呢度一下又話唔得，又要轉，又要人哋又唔用啦，唔用咪又再睇下邊度有，咪又係咁去嗰啲招人啊嘅，有嗰啲地方咪又成日去嗰度報咯。我揾咗好耐，咁先至後尾先至叫做最近呢10年8年先至請做長工嘅羅士達啊！嗰陣時佢都走過好多間製衣廠啊，做兩三個月學佢話齋，3蚊一個鐘頭，又係咁捱咯，唔通你唔捱咪又係咁樣。不過嗰陣時我哋跑下都唔知咯，所以又係咁孭住佢去邊度，又係咁孭住你姑姐，所以就係，所以人哋話我走難啊，咁啊話係咁走難咯。左手你老豆嗰陣時讀書細個喺日本法律度讀，你姑姐嗰陣時有成2歲就喺嗰間萬金木利住咗6年，咁然之後後尾咧先至話申請咗平院，咁先至平院走去呢個咩嗰度，走去平院嗰度讀。嗰陣時喺萬金木利嗰度920嗰度喺度住咗6年，咁你阿爸讀書日本校，佢哋讀嗰啲1.5-2個鐘頭咧，哋喺培育中心讀，話你話平等點都係。不過我雖然我係乜嘢，我都冇喺呢度美國，我都係冇做過工，事關啲細路仔細個，你請人自己又冇錢俾人哋，咁啊淨係一個人，即係你阿爺爺係你一個係你爺爺做工啫。咁你呢啲細路3個細路，你若然係俾人哋湊，你邊度有錢啊？所以我就冇錢，咪一味喺屋企做工咯。咁你屬於叫唔叫做工咧？又係做工啫，不過我唔使去出邊做，去出邊做翻嚟又係要打理嘅細路，亦要打理個家庭。咁啊你爺爺話不如咩啦？喺度喺屋企湊大啲細路，然之後等大個先至係出邊做就做啦，咁啊嘛。咁我咪一路都冇喺出邊做，一味係喺屋企做幾廿年啦。會唔會？佢問你會唔會？如果你有機會再過嚟美國，你會唔會？你有機會再選擇過嚟美國，你會唔會過嚟美國？咁啊，梗係過嚟美國啦！你而家我翻香港又已經過咗幾十年啦。嚟呢度美國都有成40年啦話，你睇我距離香港嗰陣時我都係30零歲啊！咁你話啦，而家咁喺度住開，梗係嚟美國啦。